今次咧，我哋就要介紹呢個拖地吸塵機械人。咁個名咧係叫咩名咧？其實我都唔係太清楚，係叫 EcoFast，唔知。好 ，anyway，咁呢個機械人係喺國內做嘅，好似都係幾出名。咁而家香港就已經都有代理。咁大概賣咗1年半左右啦。咁呢個好處係乜嘢咧？呢個係拖地啦，同埋吸塵咁一齊用嘅。另外佢係唔需要自己入水啦，佢可以自己將嗰個拖布咧就會抽乾啲污水啦。咁所以咧佢係有一個清水箱同埋污水箱嘅。我哋可以而家睇下啦。咁呢個就係公仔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咧頭先我講個名咧就係呢個啦 ，EcoFast， 唔識啊，呢個英文大陸叫做地保啊。咁呢度咧就有個污水箱，咁呢邊咧就有個清水箱。咁佢都有講噶啦，呢度係清水同污水。咁呢度有啲 instructions 啦，咁就係話俾你知點撳啦。咁呢度就有3個掣，咁其實就喺呢度都寫咗啦。出水清污水，跟住叫翻佢翻嚟啊咁樣。咁嗰陣時買咧就係5000幾蚊人仔，好似係。唔好意思，3000幾蚊人仔 ，sorry， 都幾好啊，幾抵。咁啊呢度就有個箱咁樣，但係呢個真係貴，我覺得係。咁話擠嘅配件啦，但係幾多錢都點擠配件係是但啦 ，anyway 啦。佢冷氣有設計啦。咁呢個一拉出嚟啦，咁佢其實咧就有一個掣啦，係咯，佢前面就話會撞，咁你佢喐緊啦，撳熄佢先。咁佢聽到佢有聲啦，咁佢其實咧就有2個語音系統，即係2個 language 俾你教，一個就係英文，一個就係國語。咁我哋香港梗係扮型梗係聽英文㗎，所以我唔知係乜。咁呢邊咧就會有一個叫做窿啦，見唔見到呢個窿？咁呢個窿就係吸嗰啲污水，你見到都好污糟，有啲頭髮啊，有啲剩嘅。咁其實咧你都要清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嗰啲污水咧，你啲頭髮咧，如果呢度一塞咗呢個窿咧，後邊有條管嘅，我試過就會塞咗嗰個抽污水嗰個，咁所以就令到佢係抽唔到。咁其實 so far 都係幾好用嘅。咁你要用佢 apps 啦，跟住然之後攞翻呢個係咯，有個 apps 咁，然之後就整翻佢，咁啊連翻嗰個apps 咯，係咯。好啦，頭先講嘅就係呢個 apps 啦。咁呢個撳入去啦。然之後佢就話嗰個過濾器以使用期限，呢啲其實已經換咗㗎啦。咁換咗之後冇 update 佢，咁啊唔使理佢。咁咧佢就都醒目嘅，自己咧就掃咗你屋企個單位嗰個嘅面積啦，即係大概嗰個地圖啦。咁所以咧你亦都可以叫佢再掃描一次你屋企嘅地圖。咁有啲吸力調整啊、拖地水量啊等等啊、預約啊。咁嗰個頭先講啦，嗰個語言你可以揀嘅，英吉利樹同埋普通話。咁啊英吉利樹啦，高級啲啊。咁啊，清潔你自己搞啦，呢啲就啊。咁啊，我而家吸力咧係揀超強嘅，咁啊拖地水量咧係揀低嘅。咁你自己中意多水嘅，咁咪高咯，係咪？咁啊編輯地圖你哋自己搞啦嚇，呢啲。咁而家就試下開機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而家就行過去開機先。好啦，撳呢個啦，即係 play。唔好意思。好啦，你聽到佢有啲入水聲嚟㗎，咁佢又入緊水。咁咧佢就會根據你一開始你屋企嗰個平面圖啦，跟住就會 screen 咗，即係 scan 咗啦。呢個就係嗰個平面圖啦。咁佢而家就睇緊啦，咁啊你可以知道佢係點樣行個路線。好啦，咁佢而家就都有啲耐，即係去到入下水啊，清理下嗰個拖布啊。咁好啦，阿小狗就行過啦，唔知做咩，都入咗成幾耐啊？30-40秒都真係，仲未出到嚟，佢都入幾多水啊？水嚇嚟緊啦！嗱，佢出嚟啦，嗱出嚟啦 ，OK， 咁好啦，咁就會轉啦，當然係啦，咁佢發㗎啦，好，哇，好啦，咁佢前面撞到啲嘢咧，咁佢就會翻過嚟，即係行佢第二個方向啦，轉咁樣啦，咁好啦，咁仲有一個問題咧，頭先我老婆有講咧，就係話佢嗰個攀爬嘅能力啊，好似減弱咗，唔知點解，我睇先，咁佢咧就係去嗰個嘅嗰啲膊啊，即係嗰個你要有個咩石佢咧，咁我而家就試下佢去嗰個嘅廚房，即係通常你廚房嗰個位都會有個膊噶嘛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就喺個 Apps 度 set 咗佢去嗰個膊度啦。佢而家就應該出發噶啦。咁佢喺出發之前咧，佢就要將頭先清潔嗰個地下見到清潔咗2嘢啦。咁佢又要翻去洗下佢嗰塊布啊。嗱，佢而家洗緊啦，你聽到啲聲啦，啜聲咁樣。咁好啦，咁我啱啱咧就教咗佢去呢個廚房，你見到嗱，呢個位置就係廚房。咁你有得自定嗰個 area 啦，咁樣好。係，如果你平時屋企就唔覺得咁耐，但係我揸住部機，佢喺度吸水啊、上水啊、洗拖布咧，都洗成幾十秒。咁唔好理佢啦，係咪？咁由佢喐下先啦。好啦，仲未得嘅，你睇成分鐘我諗都。係啦，小狗都幫手睇下佢有咩事啦，好冇？做咩你又要入鏡咧？佢出嚟啦，好啦。純粹你想入鏡啫，係咪？好，佢應該要出發啦，行去啦。咁好，咁我哋而家一齊同佢。喂，睇住啊，貓。
好啦，咁啊呢隻小狗咧就叫貓，咁啊我老婆咧就話係又想養貓，但係就可以揀隻狗，咁所以咧就將佢個名咧就叫做貓仔，咁一隻狗仔叫貓仔都幾搞笑，所以我唔好理佢啦。係啦，咁佢撞到啲嘢咧就會咩？就會走啦，我拎開佢先。好啦，咁佢就慢慢行出呢個困獸鬥啦。好啦，嘗試幫佢啦，好冇？好啦，因為佢自己會慢慢都會走翻出嚟，但係而家就呢個 moment 想佢快啲入到佢嗰個攀爬嗰個位置啊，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佢就會慢慢經過一步一步咁樣行，咁我拍佢啦，係啦，拍佢另外去第二個方向啦，見到即係撞咗佢嗰個。好啦，佢而家入去啦。好啦，嗱，佢而家嘗試入廚房呢個位置嗱，你見到佢係爬上去，其實 OK 嘅，本身條爬到而家唔知點解爬下佢就放棄。嗱係差咗個攀爬，呢個咁薄嘅殼佢都上唔到嚟嘅，咁佢上唔到咧，佢就會放棄㗎，開始佢第二度。咁好啦，而家睇下佢會唔會入到嚟？你睇啦，即仲未入到。咁我哋平時點樣做咧？其實之前冇搞，我哋咧就會一腳咁樣一腳伸爆佢，一腳咁踢向佢，咁就自己咧就會清潔啦，即係喺度拖啦。好啦，其實咧就係呢部機咧，佢就會自動清潔啊嘛。咁咧，我哋再行近啲咧，其實喺呢度咧就有個窿嘅。咁呢個窿咧就係頭先我哋吸咗啲污水啊，或者你有啲頭髮啊嗰啲就吸咗落去。咁後邊咧就有條管嘅。咁吸咗落去之後咧，其實有機會會淤塞咗嘅。咁咧你就要問翻個客服咧，就要去攞翻嗰個資料啦。咁應該係點樣拆佢啦？咁我哋就自己拆咗，然之後清潔咗，咁就冇事。咁托賴都係用咗1年零4個月之後先有咁嘅情況。咁最緊要就係勤啲清潔啦，即係佢清完之後你要幫佢清潔翻。咁可能1個禮拜1次啦，或者2個禮拜1次啦。咁實際上嚟講，個售後係都幾黐線嘅。咁係問佢點樣處理啦，即係都喺淘寶買嘅。咁問佢點樣處理，佢係你問佢今日食咗早餐未，佢答你晚餐你想食乜咁樣嘅。咁所以係都幾雞鴨講。咁但係直情影下相話俾佢知點樣處理嘅話，佢都係不斷問你攞個大陸電話號碼咯。咁冇大陸電話號碼噶嘛，咁你咪喺淘寶嗰度講咯，係咪？做乜要打電話啫？即係你 send 短信嚟影嗰啲片都睇到噶嘛。咁打電話嚟有冇？跟住叫佢俾WeChat 俾微信又話唔俾，咁就唔知想點。咁搞一輪之後 send 啲片過嚟，就問我哋你可唔可以俾我微信我？真係 O 個嘴，即係開頭問佢攞微信，佢又唔俾，但係最尾又問我攞翻微信，真係可能傾得好地地，想加我做好友，做個 friend 喎。咁啊唔知道，咁最尾搞完咗啦，咁所以而家都可以用得翻。咁結論係自己清潔多少少，同埋嗰啲窿嘅話，如果係要清潔嘅話，大部分都係應該係嗰個窿塞咗咁解。咁 so far 都 OK 嘅，客服就唔需要俾嘅，其實都廢嘅，即係最好就即係不都係咁煩佢，佢最尾會知道你問佢嘢，佢都解決到嘅。OK。好啦，頭先睇完佢攀爬功能，而家就叫佢翻返去啦。咁呢段片都差唔多啦，最主要係介紹呢個叫做 D-Bot 地寶呢個咁嘅拖地機械啦，係吸塵拖地機械係啦。咁記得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。咁大家有咩嘢想睇嘅或者分享嘅，我哋都可以盡量拍俾大家睇下，當係交流下。好多謝。